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呢，我哋行一條比較少人行啲嘅靚路上獅子山啊！呢條路一樣都係官方山徑，好好行，仲比起行密5輕鬆好多，快好多。我哋一般講呢，由沙田坳道上去獅子山呢，通常都係行咗麥理浩徑第5段嘅，即係藍色嗰條。咁今次我哋行呢，就係橙色呢條，經過鳳凰配水庫上去嘅。咁呢，一樣都係官方山徑，全程都係靚路嚟嘅。但係呢，佢喺沙田坳道嗰個入口呢，就有啲太過低調啦，一個路牌都冇，所以唔係好多人知。更加重要嘅係呢，行呢條路呢會慳翻好多功夫啊，起碼行少2公里，同埋爬少40幾米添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去咗沙田坳道先。咁你喺黃大仙地鐵站行沙田坳道上去啊，或者係搭小巴啊，咩都好啦。咁我呢，就係搭電梯上嚟慈雲山道嘅。咁具體點行呢？你可以參考我另一條片嘅。咁我哋喺慈雲山道呢，向住呢個慈雲山巴士總站嗰邊行。咁要直行500米到啦。首先要過咗巴士總站啦，再過埋慈雲閣，再過埋呢個基慈小學。咁前面右邊呢個呢，就係慈雲閣啦。咁喺過咗基慈小學之後呢，右邊呢會有一條好長嘅斜路嘅，我哋行入去。咁要向前行150米左右啦。咁呢條路呢，日頭就 OK 嘅，夜晚呢，我覺得就唔好過嚟啦，因為我驚嗰個閘呢會鎖啊。咁呢條路呢，係慈雲山道上沙田坳道嘅捷徑嚟嘅，可以慳翻兜去發壯子嗰一段路啊。咁行完嗰150米樓梯呢，我哋就向左轉啊，呢個路口。咁呢條路呢，行40零米左右呢，就會去到呢個沙田坳道啦。咁條樓梯係試正嘅，不過周圍啲雜草比較多啲，同埋都幾多樹蔭啊。咁話咁快就上到嚟沙田坳道啦，我哋一出去就右轉啦。咁我哋就一直向上行啦。嗱，各位觀眾俾足眼力啦，左邊係咪有條樓梯呢？呢條就係我今日想介紹嘅隱世捷徑。呢啲咁靚嘅石路，無論喺邊度，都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咁鮮明、咁出眾。但係政府砌完呢條咁靚嘅路之後，可唔可以加翻個少少嘅路牌呢？咁呢條路呢，全長700米，咁啊要爬升200米左右啦。咁大部分路呢，都係有樹蔭嘅，有位坐添。開頭呢段路呢，就喺呢個鳳凰食水配水庫隔籬。我哋而家右邊見到嗰個草地呢，就係呢個配水庫上面嗰度噶啦。咁你見到呢，我行呢一日呢，天氣都唔錯嘅，藍天白雲，真係會曬死人。咁好在呢，沿路都多樹蔭嘅。咁但係樹蔭多呢，亦都有問題嘅，就係條路呢會有少少霉。不過我記得呢，麥徑5段呢，嗰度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冇乜風景。咁呢條路呢，短就好短啦，不過呢，始終都要爬200零米，所以呢，行下行下呢都要休息下嘅。咁喺呢啲咁熱嘅天氣行山呢，記得要 keep 住要補充啲水分啊，唔好等到口乾先好飲水。係可能15分鐘啊20分鐘就飲少少水咁樣咯。咁上到嚟呢，就有一小段呢可以睇下啲風景啦。咁呢條路呢，雖然就隱細少少啦，咁但係都會撞到人跑步嘅。咁啊不斷咁向上行啦。咁周圍啲風景呢，又差唔多，都係啲樹啦。咁其實就有一種咁錯覺呢，就好似啲樓梯呢係行來行去都行唔完咁啊！咁講下笑嘅啫，呢度啲樓梯呢唔係真係無間道嚟嘅。咁上到嚟呢度呢，我哋就左轉呢，繼續行呢個麥理浩徑第5段啦。咁前面呢就有個路牌呢，就指住向住呢個筆架山方向嘅。咁我哋沿住呢條路呢，行400零米左右呢，就去到呢個去獅子尾嗰條樓梯嗰個入口嗰度嘅。
咁右前方見到嗰啲樓呢，就係沙田大圍一帶嘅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段麥徑第5段呢，都係戰地遺跡徑嘅一部分嚟嘅，係二戰時期香港保衛戰嘅醉酒灣防線嘅一部分。咁我哋前面呢個呢，就係 PB219啦。咁 PB 呢，就係機槍堡嘅英文 Pillbox 嘅簡寫。咁呢度呢，就動咗個戰地遺跡徑8號嘅牌喺度。咁呢個機槍堡呢，就冇乜特別嘢剩低啦，咁所以我哋繼續行啦。咁前面見到呢嚿呢，就係戰地遺跡徑9號嘅 Marker Stone 啦，坐標石。咁啲 Marker Stone 呢，上面就有幾個箭嘴啦，咁指住呢，就話邊條路去 HQ 啊，即係 Headquarters 啦。咁邊條路去其他 PB 啊咁樣嘅。所以你話啲英國人幾戇居呢，乜都話晒俾人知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多一小段呢，就嚟到嗰個路口啦。咁前面呢嚿呢，就係戰地遺跡徑10號嘅 Marker Stone。咁同頭先嗰嚿都一樣啦，暴露晒啲守軍嘅位置啦呢個。咁前面左邊嗰條路呢，就係平時麥徑上去獅子山嗰條樓梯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行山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 ，comment 同埋 like， 仲有 share 俾 friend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